譬如同人哋交談咁樣啦，就聽唔係好清楚人哋講乜嘢，成日都咩話咁樣要重聽啦。同埋咧，去到一啲好嘈雜嘅環境啊，例如酒樓咁樣同屋企人啊、啲仔女食飯啊咁樣，都聽唔到佢講咩㗎。所以喺個社交溝通嗰度咧，都有個困難嘅。人哋同人哋交談，咪起碼聽到人哋講啲乜嘢啦唔咁避免咗好多誤會嘅。其實就咁，另外咧就我最開心嘅咧就係話有陣時我咁嘅年紀咧，朝頭早會落去公園晨運啦，我連樹上邊嘅雀仔聲我都聽得好清楚。係啊，咁呢樣嘢就咁多年嚟都未試過。同埋我人咧就好中意去聽下啲譬如演唱會唱歌啊咁樣等等，咁而家都聽得好好。